好啦，今日嘅隨心講又翻嚟講股票喎，點解咧？因為咧7709啊，想講咗7709啊，即係去到個點咧，係逢三行三個人就係一個人有嘅倉咁樣，即係仲多過人哋揸住盈富基金咁樣。咁啊，點解會揸住隻槓桿 ETF 咧？就仲多過人揸住盈富基金嘅咧？無論喺成交啦，喺個即係喺個叫做錯貨量啦，各方面嘅嘢都去到一個叫做極致嘅一個槓桿 ETF 啊，即係去到全球最大嘅槓桿 ETF，大佬咁夠仲唔夠大咩？咁當然啦，而家南方東英我相信就因為呢單嘢都幾頭痕嘅，咁好正常嘅，因為即係你搞隻咁嘅嘢，你輸咁多人，你分即係其實關唔關你事咧？其實真心講，係咪真係關你事咧？又未必。但係問題就係，人哋覺得買你嘅輸咁多咧，的確咧就係一個好難搞嘅嘢嚟嘅。呢個就係即係有陣時人哋就只會覺得啊，我就總之買你嘅輸啦咁樣，即係唔會理點解嘅。咁我好有趣咧，見到一個人喺度我唔記得邊個啦，其實咁啊，大家見到佢揾咗幾張圖出嚟，覺得話7709咧。即係佢升唔翻啊！即係覺得佢升唔翻，即係佢話，即係睇 Hynix 嘅樣，睇咗7709嘅樣，睇下 ADR 嘅樣，睇咗 ADR 嘅相關 ETF 嘅樣，佢就覺得咧咁樣7709咧係唔跟。咁我覺得自己咧，你又要真係睇翻個即係咁我坦白講，我覺得你要公道啲。佢唔咁樣唔跟咧，有個最大原因就係因為 ADR 上嘅時候咧，佢唔係最高點上噶嘛，大佬。佢跌落嚟嗰陣嘅時候，ADR 上嘅時候，佢唔係最高點，佢插嚟嗰個位咧唔同咗個樣，所以佢變咗佢會有好似喺下面嗰度勾起咗少少，即係相對佢個位係會勾起咗少少。佢唔係因為佢個 performance 完全唔跟，係嗰度勾起少少，再加上中間又係7709跌落嚟嘅時候咧，佢本身又整。好多人自己唔知點解，只係就買起佢啊嘛。佢 premium 好多，咁中間跌得又變咗再衰啲個樣。喺咁嘅情況底下，咪搞成咁咯？成件事，即係成件事就未必係因為佢原本係即係咁樣嘅，即係話佢真係做得特別差係咁。因為呢啲機制嘅嘢咧，就冇乜話即係可以差得去邊嘅，因為本身就係咁樣，就唔會話因為佢嘅關係咧就特別差過人哋，即係喺出面嘅2倍槓桿咁樣。即係你應該咁諗，即係可能你會對最多當佢有啲。裏面啲框架令到佢即係會 suffer 多啲，但係唔會喺短短嘅1-2個禮拜裏面就會令到佢個 performance 差過人哋 ADR 嗰啲嘅 2 times leverage ETF 嘅，呢個係唔 make sense 嘅。咁所以咧就有陣時就冇即係冇人咁樣嘅方法去話人哋做得好唔好，因為唔關事嘅，真係唔關事。本身嗰樣嘢嘅產品嘅特性咧就係 shit，正咁講個產品特性 shit。就唔好 exactly 就係正純粹關個分事，個分有咗都唔好地方，但係個產品本身就係 shit，咁啊所以搞成咁咯。咁我覺得就幾樣嘢要講一講嘅，咁就係我覺得有幾個唔好嘅地方嘅，一個就係其實因為隻嘢咧長期都即係佢好似啲 market maker 好盡責咁樣話，我哋而家長期大概即係佢已經公佈成咗3.幾% premium 咁樣間唔中。總之咧佢一樣按2.5嘅 basis 就有3.5% 嘅 premium。喺度咁樣嘅，就見到早幾日啦，未必可能而家未係啦，冇乜睇啦，已經開始個點，已經有佢個即係 deleverage 去到咁上下，又冇好想睇。今日其實升翻好多噶啦，即係你見一日升10個咁樣，跟住有幾日升翻幾十個咁樣，即係 percentage 話佢升翻好多嘅，即係升翻40蚊嘅時候 percentage 話佢曾經跌過20蚊，升到40蚊，升到8倍，升到1% 都有添曾經。咁但係即係當然你已經來回地獄有折返人間咯，即係喺成個 game 裡面就係。咁我覺得咁樣講啦，即係佢嚿嘢本身咧就係一個，即係其實因為佢按個嘢跌落嚟嘅倍數，咁你2倍，其實好快跌到瓜晒噶嘛。因為跟住佢升翻嘅時候，其實本身 Hynix 升翻 percentage 嘅時候咧，佢都跟得少咗好多噶啦，因為你其實就跌咗嚟咁多，你嗰個即係減咗個槓桿咧，下面升翻成個2倍咧，係冇跌落嚟嗰陣時，即係嗰個咁追唔翻嘅。其實正咁講，即係好難直接追得翻嘅。即係除非佢係咁樣直接 V 翻晒上去咯。如果佢 V 翻晒上去就難講，即係佢連續幾日 high 就 V 翻晒上去，因為嗰個2倍就會再係咁，即係又倍數翻上去就會做到。但係而家暫時嚟講就比較困難。咁我覺得即係反而就係好似頭先咁講啦，即係佢嗰個3.5% premium 係咪一定要即係要佢哋覺得係一個維持秩序嘅方法咧？即係3.5% premium 即係等於佢就咁買2股就可以換3.5% 錢翻屋企咁樣嘅 market maker。即係其實一個 leverage ETF 有冇咁多嘅 premium 咧？即係你話喺唔喺個即係trading hours 裏面，即係喺韓國嘅 hours 裏面，你唔 hold
我覺得 make sense 嘅。但係如果你話長期 hold 住呢個 percentage，其實就係即係好似即係喺度印銀紙一樣嘅啫，即係長期就衝入去就 sell 啲嘢印，即係攞走三個半咁樣，即係100蚊嘢你買103個半，咁我長期攞咗3個半。最唔好嘅地方就係有一日咧，當佢嗰嚿嘢咧真係冇乜人咧，佢就會變翻咗100蚊嘅啦。咁你就無啦啦喺個部分咧，就除咗 on top of 嗰樣嘢嘅自己嘅樣之外咧，就會輸多3.5%。咁所以呢個部分咧，即係我覺得你有啲 deviation OK 嘅啫。你當你係 leverage ETF 或者 deviation，可能收0.51% 咁樣。你都算啦，0.5、0.8啦，即係其實都已經好咩㗎啦，好多㗎啦，因為舊嘢本身就係冇乜特色㗎嘛，因為咧 intraday 裏面就係等於佢嘅 intraday 裏面嘅2倍 performance，即係你 creation 嘅時候，咁所以亦都冇乜特色嘅嘢咧，你又唔需要，即係點講咧，咁 pure 嘅嘢咧，即係咁簡單咁 pure 嘅嘢咧，係冇乜即係值幾個 percent 嘅 premium，因為你又冇乜限制話買唔到俾佢，交貨就係 fund management 嘅問題，即係個 swap 又係佢又唔係佢做嘅。即係同個 market maker 冇關嘅喎，即係 exactly 就係個問題嘅，即係佢中間冇咁多使費嘅喎，即係喺 market maker 嘅過程中，因為每日最後尾交到去嗰個嘢 settle 就係個分，咁個分佢固然知佢話你可能佢好大咁，所以 so far 佢又要做啲即係 click 呢個 click 咁樣，又做啲即係好多，即係佢有 option 有咩咁，佢令到個 cost 就大少少咁樣，呢一部分啦，再加上佢本身。其實 on top on 咗 base 可能收咗個 percentage 個 fee 又高咁樣，咁個 argument 咧就係話即係你啲產品咧應該 day trade 唔錯嘅嘢，咁但係 day trade 唔錯嘅嘢其實個分 for 分咩，即係個分自己本身 for 分咩，你唔錯嘅嘢佢永遠都收唔到 management fee 噶嘛，所以佢係一啲矛盾嘅地方嘅，即係好似我同你講嘅，我尤其是炒你唔好錯過嘢啦，錯過嘢咧其實你要輸 DK 同會輸分定咁樣啫嘛，咁但係講真啦，按一個基金嘅 basis， 梗係想你錯過嘢咧，佢講啫，但係唔通你唔錯過嘢，我食草咩？係咪先？即係呢個 market maker 嘅角度，你都食草㗎，你唔會希望佢唔錯過嘢㗎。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即係點解佢可以同你講一套咁樣，即係話其實咧你錯過嘢危險㗎，咁但係佢就好想你錯過嘢咁樣個情況就係咁樣啦。即係呢一部分係好矛盾嘅，其實實際上嚟講，咁所以我覺得就即係咁講啦，即係我覺得佢哋有即係唔夠經驗嘅地方嘅，即係我覺得做呢啲事情，我覺得最多可以講係有唔夠經驗嘅地方嘅，即係好多即係 negotiations 啊，點樣去安排個分啊咁樣，或者係其實要點樣去做好啲啊？究竟同啲 counterparty 可以點樣去商量？即係個成個過程運作，即係作為曾經一個都喺裡面即係做咗 ETF 呢啲，即係究竟就係 swap 啊又好咩都好，其實大同小異嘅。即係你無論我當你係一個即係曾經好多個角色都做過，即係無論你係一個即係個 desk 點樣去做個 click 俾你又好，做 swap 俾你又好，點樣去將啲 swap 去可能去 separate 翻佢一個 exposure 又好。呢啲其實講真10年20年前都係一樣咁做，即係呢啲唔係新嘢嚟嘅。即係你話你有好新嘅嘢又話啫，呢啲冇新嘢嘅，直情係即係20幾年前已經有嘅嘢嚟嘅，真係冇新嘢嚟嘅。即係你話槓桿 ETF 本身可能係後尾多啲，但係本身佢後面 at the back 嗰堆嘢去做嗰堆嘢咧，其實就有啲叫做即係最多叫舊瓶新酒嘅啫，即係唔係話係一啲我細個都唔識嘅嘢，係真係細個已經有嘅嘢。咁所以我就覺得呢部分係佢哋本身可能喺嗰個即係唔係好夠經驗咯，我覺得真係成個整體嚟講就係覺得分唔係好夠經驗咯。即係如果你話真係純粹講咩係咪產品問題或者係咩，我覺得純粹係一個即係冇即係做嘅時候覺得人哋都係咁做，我哋都係咁做啦咁樣。所以但係喺個成個認知層面，最後尾做出嚟嘅效果就可能係喺啲 negotiation 方面或者係真係唔算夠經驗咯。我覺得係因為咁我都係嘅，因為你即係我可以想像到嘅，即係做個 fund manager 又好，或者係做。即係佢哋後尾嗰啲叫做即係出嚟做可能 sales 又好各方面，你係的確唔係話即係你相對嚟講 experience 係好難咁多嘅，即係咁講。即係我哋呢啲咁嘅年紀大，本身就係因為年紀大做得耐又做得多，咁多年未死，咁所以你咪覺得佢係唔夠經驗咯。咁但係即係如果我後生嘅時候，如果我真係又係去翻即係 back to 翻我又係啱啱做幾年嘢。究竟去翻20年前，如果仲係即係有陣時啲即係嗰啲咁樣去 manage 啲嘅時候，會係點咧？咁樣都會好啲嘅。咁我相信就因為本身呢啲都係即係 by design product，我都 aware 到個問題嘅。咁但係即係咁又係唔同啊嘛。咁所以我又覺得呢部分大家都要留意。不過咁講啦，
你咁樣玩一玩下呢嚿嘢都散散地嘅，即係純粹如果同一嚿嘢玩槓桿 product 嘅，你係咪應該玩佢咧？咁樣即係我覺得反而覺得大家嘅問題就係因為你覺得人山人海多人坐住咁樣，佢即係好似好玩啲。咁但係如果純粹你講 performance 啊，做翻好多唔同嘅嘢啊，你係咪應該就咁去玩佢咧？而係咪其他啲擘得好闊咯？同埋一個問題就係因為佢本身人多啊嘛，佢又冇咁闊咯，隻嘢可能即係你買入走嘅時候就冇咁闊，即係你有個取捨嘅。人山人海好處就係佢本身咧。隻嘢就即係洶湧啲，即係錯價時間多啲。一嚟啦，二嚟就易出易入啊！即係個 liquidity 唔喺個 market maker 度 provide 俾你啊。個 market maker 可能有陣時河咁闊咁樣，唔係做咁樣，咁你變咗即係你買完就當輸十格八格20格咁樣，咁你買到唔高興噶嘛？即係好似做 stock option 咁啫嘛。點解你中意買輪唔中意買 stock option 啫？好簡單，咁闊係咪先？你話俾你窩幾平都冇用啦，咁闊走唔到嘛，即係唔開心，你個 liquidity 嘅問題噶嘛。咁所以你走唔到，你始終係一個 concern嚟嘅，咁變咗佢起碼即係叫做我都叫即係有買有賣，希望自己唔係做即係最後一個傻仔咁樣嘅方案嚟講，佢咪變咗有 liquidity 咯。咁但係即係的確嚟講，呢一波即係就算無啦啦 Hynix 咁樣升翻跌翻咁樣，佢都係即係成為一隻叫極傷嘅一隻ETF，因為其實跌落嗰陣嘅時候係好多人買咗嘅。真係輸咗好多人嘅，亦都你諗下，如果真係你平均價可能有啲人買823咁樣，哇走落嚟20、30喎，大佬啲人買幾多啊？真係，所以呢個真係的確係一個血的教訓嚟㗎。相信無論對韓國又好，香港又好，呢個都肯定係血的教訓嚟嘅。咁但係即係我覺得就咁講啦，即係大家玩呢啲嘅時候，即係其實玩槓桿嘅嘢咧，我自己覺得咧，所以好多時咧，即係之前都曾經同啲 member 都有啲講，即係槓桿嘅產品，我自己就唔 prefer leverage ETF 嘅。即係好多人話你即係做 future，其實你會做 SQQQ 咁樣。咁當然你 future 係要補倉，都會斬倉，但係 SQQQ 嘅問題就係好似咁樣啦。其實 exactly 就係咁，但係佢仲要係佢做個倍數再大啲，佢做個 rebalance 再多啲，佢 slippage 再多啲。咁所以你喺咁嘅情況下，你根本抵唔到佢幾多棍嘅。即係佢好快咧，你發覺咧佢即係佢好快跌翻同一個位，好快跌同一個位咧，佢就好快唔見咗好多。咁你喺真係好短時間裡面真係贏得到咧，先有得食啊！咁呢個係令到佢嗰個即係個唔好處，因為你 future 咧，其實如果你計啱數個 size 唔係咁大咧，你係冇呢個問題嘅。即係你雖然你當佢20倍槓桿咪20倍槓桿咯，即係你係20倍嘅。咁你買得少咪得咯，即係買得少你之後有錢喺度頂住，其實你個槓桿冇咁大噶嘛。咁但係呢個係有數得計噶嘛。但係佢嗰個 slippage 大佬時大時細嘅喎，佢一個多又大啲，一個少又細啲。咁所以呢部分係真係要大家要考慮一下嘅。咁啊，今日即係隨心講就去到呢度啦，因為我都唔想即係講得佢太衰。